你貴姓啊？我姓方，方姐姐幾多歲？ 29。廿九啊啦！哇，睇落好細㗎喎。着衫低能啫。好，29歲 OK 得。你係點樣發生㗎？我09年交通意外咯，我係行人俾車撞，俾架貨 van 撞到。俾架貨 van 撞到。你坐喺貨，你係坐喺行人。嚇？你喺路度撞親啊？係啊。哦，咁啊住咗醫院幾耐啊？其實住咗3日啫。哦，OK。而家醫生話你乜嘢咧？醫生話我嗰個坐骨，即係脊骨嘅 L4同埋 S1咧，嗰啲軟骨移嗰位咯，有少少。頸就 C3、4、5移咗大咯。咁就成日都覺得啲手啊、臂啊，即係好似有層膜咧幫住咗啲感覺差啲。我記得。咁你而家平常係點樣咧？我平常就成日痛咯。成日痛。係啊，腰骨成日扯到落腳，同埋而家去到腳踭呢個位咧，我記得。小腿大髀仔就扯。左邊。淨係左邊，右邊唔識啊。左邊啊咁我自己打個嗰啲類固醇咧，因為西醫轉介咗我去睇痛症科㗎，冇得醫，咁淨係同我打止痛針，打過2次嗰啲。嗱，以我嘅經驗咧，你嘅 T， 你嗰啲脊骨、腰骨冇事嚇。咁我一陣證明俾你聽。如果我一陣醫咗你，你鬆晒，咁即係證明啲專家話嘅係唔啱啦。如果我一陣醫咗你，你依然係咁痛嘅，咁即係等於專家係啱嚇。咁我呢一陣咧，你要即刻 feel 到嘅，你覺得你自己會鬆晒。我嘅理論就係因為你啲血唔通，而影響到你啲筋扯住，所以你行路就扯住痛啦。係血滋養唔到啲筋，你係咪係唔均骨嘅事？咁我一陣做俾你睇，好唔好啊？我以事實去答覆你，明唔明白？你行俾我睇下。如果你踎低咧，可唔可以啊？嚇？冇嘢㗎，即係冇動能力係冇，但係就成日都痛，即係唔知點講。行幾耐你會痛啊？半個鐘頭唔得啊！好，我要你。翻工係一定要坐咯，即係唔可以行得耐。我話聽。坐得耐又唔得喎。哦，你聽可以開得工啊，翻得工㗎啦，嚇！嗱，我而家幫你做啦。頭先咧，我未做你之前，西醫就係話你第4、5、6。4、5、6 S1 同埋大骨1。嗱，話你頸骨就4、5、6。唔係頸骨3、4、5。3、4、5。嚇，脊骨就係4、5、6，係咪？我話你一啲都唔係。咁而家你行俾我睇下，嗱，而家我做咗啦。如果你係個頸骨、脊骨有事嘅，我點可以令到你鬆咗啊？係咪？大家行俾我睇，拎開張凳，舉高兩隻手，走快啲，係，走啊，係啊，唔怕嘅，上樓梯啊，上樓梯，上樓梯啊？係，上樓梯，係。係咪鬆咗？係啊，個腳板嗰度鬆咗好多。腳板都鬆咗好多，咁即係證明西嘅理論。你係做醫護人員係咪？係。同我話俾你哋啲醫生聽，西嘅理論係咪抌落垃圾桶？我都知，我有時都同佢哋講。係咪啊？嗱，我以事實答覆你。頭先未醫你之前，我話你啲脊骨、腰骨冇事，明唔明啊？西醫就西嘅理論，佢有理論，佢幫你唔到，係咪啊？佢連噏，係咪又亂將人開刀？我覺得好誤事。
我喺呢間嘢唔係為咗錢，你要證明中醫學係不可以忽略，明唔明白？未醫你之前，我話你一啲脊骨都冇事，腰骨都冇事，係咪啊？我係咁樣講。而家你好再嚇又走啊？係搞笑。好啦，恭喜你有冇3成啊？有冇？有冇超過？有冇超過？有超過。之前頭先腳板底好痛，真係好痛，好痛啊！行唔到啊，直情。而家咧？係啊。OK，恭喜你啦！好係咁嗱，我呢次你第一次嚟，我醫你腳板底，醫你個腰；下次嚟我醫你個頸骨。好係咁啊！今日就醫你個腰同埋個腳踭啫。好，你行出嚟。今日係第幾次啊？第2次。好啊，你再行過嗰邊啦。第2次。佢第2次啊嘛，係咪？阿姜醫師，麻煩你哋一地㗎。好，得。好，有冇鬆到？條腰鬆咗好多啊！鬆咗幾多程度而家？我4成到。總共行百人比對一半咯。一半。好啊，嗱，你坐喺度啊。嗱，你初嚟嘅時間咧，起身係咪要撳住先起到身啊？係啊。而家你舉嗰2隻手啊。好，即刻起。好。OK 嘛？ OK。真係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啊第2次。好啊，你而家覺得就係一定有超過一半，有冇？有，我今日坐即係打電腦都可以坐到咯。以前唔得嘅。係啊，坐唔得耐。坐唔得耐，嗱咁即係證明咧，西醫話嗰個判斷係錯誤咯，係咪啊？我呢個方法係用打通你嘅經絡，使你嘅血液循環嚇，咁你個脊骨啊、腰骨，而家你係咪鬆咗啊？腰鬆咗好多啊！個頸骨咧頸嚇，好啦，頭尾做咗第2次啫嘛，有咁嘅效果，你滿唔滿意？滿意 OK， 恭喜你啦嚇！咁即係證明係啊，即係證明西醫嗰套理論咧，我覺得係我有個問號咯，我又不能話佢唔好，係咪先？嗱，佢如果係醫到你嘅，佢判斷得啱嘅，佢可以幫到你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就用一個打通經絡，使個血液循環嘅方法醫你，咁能夠可以醫到你有咁嘅效果。咁我梗係信我自己啦。好啦，咁就恭喜你啦嚇。